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小五咧帶大家嚟到粉嶺嘅軒晴間。唔講你唔知啊，小五啱啱入行嘅時候咧，就係喺樓下嗰間分店嗰度返工噶啦。軒晴間呢個屋苑咧出咗名，會所設施咧就非常之充足噶啦。網球場啊、泳池呢啲基本嘢就唔多講啦。最特別咧，佢就有壁球場啦、室內籃球場、室內羽毛球場，仲有桌球室添。非常之咧受到年輕嘅客人喜歡㗎。咁我哋今日睇呢個咧就係軒晴間嘅大3房單位嚟嘅。一入到單位啦，咁見到客廳咧擺部50寸嘅大電視都絕對冇問題啊。另外飯廳呢邊啦，擺張6個人用嘅餐台，得閒招呼親朋戚友過嚟食飯都好開心㗎。另外啦，最緊要就係呢邊嘅景觀，望住一片綠油油嘅山景，日日起身望到都心情豁然開朗啦。雖然咧呢度27年樓啦，但係樓底咧一啲都唔矮噶。大家睇下，做咗呢個上格床，一啲都冇壓迫感噶。呢個單位咧係3房1套嘅間隔嚟嘅。其實周邊咁多個屋苑啦，都係得軒晴間係有套房嘅咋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睇完咁多先。如果跟住落嚟想睇我拍咩嘅話呢，歡迎喺下邊留言話我知啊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